今日同大家跟進咧就係印度航空嘅171號班機，咁就喺印度嗰邊咧就係發生一個嚴重意外啦。咁機上面咧就係242名嘅乘客嘅，咁只係得一個生還。咁而嗰個生還者咧，咁到最後話咁佢就即係講翻件事出嚟啦。原來佢就係喺個機咧係即係爆炸咗之後啦，咁佢喺個emergency exit 度咧就行翻出嚟，係好奇蹟地。原來佢係完全乜嘢事都冇，佢係走出去求救，即係見到咧係周圍啊，即係佢個附近啊，全部都係啲屍體啊堆積如山啊，包括佢嘅 brothers 都係喺呢次意外死咗。但係咧佢自己本身咧其實係有啲輕傷啦，但係亦都係唔至於就話有呢個性命危險嘅。咁啊242嘅即係機組人員連埋乘客咧，就係即係得一個人生還。咁啊而且係因為個機咧係撞落去即係有市民嘅地方啦，咁包括一間嘅係醫學院啦。咁所以講緊係死亡數字咧係差唔多接近300人嘅。呢啲網友咧就問啦咁其實可唔可以揾一啲專業嘅人士講啊？咁我就揾咗一位朋友，咁佢以前係做飛機工程嘅。咁我都有訪問過佢係有關呢一次嘅意外，咁佢都話啦，唔敢保證佢講嘅嘢就係事實嘅全部，不過即係以一個做過係飛機維修佬啦嘅一啲嘅所謂嘅少少知識，咁啊同大家係分享一下，咁啊分析下究竟呢一次嘅意外係喺個技術上面發生啲咩事。咁我睇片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啦，咁方法就喺右下角撳訂閱時間。記住撳鐘仔揀晒全部，然之後左下角俾個 like 我嚇，感激感激啊！咁啊，另外大家亦都有興趣咧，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啦。咁啊，亦都係有好好收視啊！咁樣感激大家。嗱，無獨有偶啦，喺即係發生咗係航空意外之後咧，冇幾耐啦嚇。咁喺呢個2025年嘅6月16號咧，咁喺香港印度航空咧，亦都係發生咗係一啲嘅機件故障啊，就係油缸過濾器咧就故障啊。咁啊，當時咧就係要折返嘅，咁都冇話咩嚴重嘅意外，咁不過咧都係令到即係如果係搭過班機嘅朋友咧，都應該都係要食定呢個驚風散啊，因為啱啱先至話印度航空即係有意外，咁你又搭嗰架機咁啱嗰架機就哇突然間做咩事折返啦，咁好彩 touch wood 啊冇事嚇，中國香港啊福大命大。嗰個朋友啊叫光仔啊，咁佢好靚仔嘅，咁光仔就話其實當日啊即係呢個印度航空171咧，咁當時起飛個 condition 咧，咁佢話係非常之適合飛行，咁意思即係話咧就唔會因為咩大霧啊，唔會因為落雨啊、打風啊，完全係一個係非常之好天嘅情況底下，咁就起飛嘅。嗱，咁而當時嘅飛機咧就好快脆咧，就係去到係625尺啦嚇，即係大概200米高嘅位置啦。嗱，但係當佢咧係即係攀升到去即係200米左右咧，就突然之間咧個飛機好似冇晒力咁樣，咁又開始咧就係失去嗰個即係嗰個高度啊，即係 lost 嗰個 altitude。嗱，當時咧係中午時間啊，咁飛機起飛咗大概幾分鐘之後，佢當地時間咧就係下午1點42分嘅時間，咁啊控制塔咧就收到係機長咧係一個好緊急嘅信號咧，就係 Mayday Mayday。咁其實一聽到 Mayday，你都知咩事㗎啦嚇，即係求救咁解啊嘛。所以有啲人就話點解李嘉誠去睇5月天演唱會咧嚇，你自己諗下點解啦。嗱，當時呢個 Mayday Mayday 呢個 message 咧，其實係講咗大概17秒左右嘅啫。咁其實之後咧就已經係再收唔到係呢一架飛機嘅任何嘅 message。咁當時咧係控制塔都好驚啦，Mayday Mayday 好緊要，咁就消失埋。咁然之後咧就話2分鐘之後咧，喺個熒光幕咧偵測到咧就話架飛機咧就係炒咗啦。啊，當時即係控制塔入邊咧係嘅人咧係即係好震驚啦嚇，亦都係好驚慌嘅，完全係都唔知點解會即係發生咁嘅事，好驚啦。咁其實即係而家睇翻嗰個案發現場啦，嗰個飛機咧就好似係即係降落咗喺一座 building 度啦嚇，咁所以咧亦都係當時即刻係發生咗大爆炸，咁所以飛機咧嗰個殘骸咧係即係飛到周圍都係，咁但係恐怖在就係話嗰係個飛機嗰個即係有部分咧就插咗喺個大廈入面啊。嗱，咁啊最近咧原來印度嗰邊咧就有一個即係漫畫廣告啦，喺新聞報紙賣嘅嚇。咁就係講間航空公司咧，就係即係想係可能整啲即係叫做活動啦。咁啊，即係無獨有偶啦，竟然咧佢哋整嗰個漫畫咧，就係講緊有個飛機頭就插咗喺一棟大廈入面，即係好似即係個飛機喺大廈入邊飛出嚟啦。咁但係而家見到咧，喺而家發生炒機嗰位置，嗰個機尾咧正正係入咗大廈度，即係好似咧就同嗰個漫畫咧係首尾呼應，講到好似咦唔通又係好似 Simpson 嗰啲未來效應？其實事後就睇到啦，係因為佢撞到去嗰個叫醫學院嗰個即係嗰啲學生嗰啲 campus 度啊。
咁所以當時係有好多即係醫生啊，或者一啲係未來醫生啦，咁亦都係死於喺呢次嘅意外度啊。咁你見到咧係成座 campus 咧係好大嘅黑煙啊！嗱，咁通常咧係啲嗰啲燃油啊，即係你燒嗰陣時間咧，先會有啲係咁濃嘅黑煙啦。咁所以而且亦都係好難咧，一時之間好難係撲熄嘅。咁啊，而且期間咧，亦都係有幾次唔同嘅爆炸，咁亦都係因為有人喺嗰幾次爆炸入邊，可能俾一啲大廈嘅碎片啊，或者可能一啲飛機嘅零件咧係擊中咗咧，受傷，甚至乎係死亡嘅，係冇錯啊，係喺即係241個嘅乘客連埋機組人員，再 on top 咧，再加幾十個嘅即係醫學院嘅學生啊，同埋咧係周邊嘅一啲嘅市民。咁有個好慘啊，有個就話係本身咧就只係喺附近咧係坐低唔知食完飯坐低乘涼嘅啫，係即係喺個樹下邊，咁點知就咁樣俾個飛機咁砸死咗。咁之後就講過啦，就係飛機上面唯一生還者啦，咁佢亦都係即係好弱略咁，因為佢始終係受咗傷啦嚇，即係雖然小傷，但係佢可能一個即係大爆炸，可能有呢個腦震盪啊，咁所以都要係去醫院檢查，好詳細咁樣去休息。咁但係亦都係攞到佢一啲嘅口供咧，佢話原來飛機大概起飛咗30秒左右啦。就係聽到咧飛機有爆炸聲，咁我都問翻我朋友光仔，喂，咁點解呢條友可以即係咁多人死，點解淨係得佢冇事？嗱，咁佢就分析翻呢個飛機嗰個型號啦，就話原來咧佢就係喺一個叫做係經濟客位係最頭嗰排嘅左手面啊，咁就呢個係11A 嗰個位置。咁如果大家上網揾咧，喺呢一個機型咧都會見到噶啦。咁就啱啱咧就喺個引擎前面嘅啫。咁啊，而且佢前面咧就係有一個嘅叫緊急嘅門啊，就可以開嘅。咁即係如果大家有睇一啲國內嘅片段啦，有好多時唔知點解咧，佢哋好中意自己打開道門咧就去抽煙。咁抽完煙入翻去咧，咁點知俾人鬧到飛起？咁同埋架飛機未必起飛到，因為你開過道門啦嚇，即係唔係話開就開啊嘛，嗰啲飛機門。咁咧亦都係有好多時啲人咧就好唔中意坐呢個位嘅，因為就話咧，嗰位係頂腳㗎，因為咧嗰個門咧令到係有啲空間前面咧，可能你譬如腳長嗰啲人咧就坐唔到嗰個位嘅。咁我唔知係咪即係呢一位嘅咁幸運嘅人咧，咁身高唔係太高啦，可能隻腳身長咧都影響唔到佢，咁所以先至係坐呢個11A 呢個位置。嗱，先頭講過，因為咧佢就話嗰個飛機咧，咁其實係好似 land 咗喺嗰個醫學院度啊，咁所以咧雖然咧係飛機係好多處地方爆炸，咁但係即係根據呢個生還者講咧，佢就係咁啱嗰位置係冇爆炸到，咁啊而且即係佢係好安全咁樣自己開咗門，咁啊然之後咧係趌下趌下咁樣就係行出嚟。咁然之後就係俾人救起咗。咁我都問啦，喂，個光仔有乜可能啊？喂，架飛機即係飛到咁高咁樣跌落嚟，咁佢完全好似乜嘢事都冇嘅。嗱，咁佢話其實係有可能嘅。嗱，雖然你個飛機真係起飛咗，咁但係即係你話625尺咧，咁即係等於200米高咧。咁對於飛機嗰個即係飛行嚟講咧，又唔算係特別太高，即係唔係講係即係成1000尺高空啊嘛。咁所以當時嘅飛機咧，即係佢係即係墜毀之前咧，咁其實佢好似類似降落咁嘅模式嘅，咁咧就係類似，只係話如果譬如咁啱嗰度係有平地咧，可能成架飛機冇事，咁但係因為佢就 land 咗喺嗰個叫做係嗰啲building 度，所以先至爆炸。咁先頭咧佢都話啦，聽到嘣一聲爆炸喎，咁但係咧佢就話係睇唔到有煙嘅當時，咁但係即係阿光仔都話啦，如果係聽到有爆炸聲咧，咁係極大機會咧，可能引擎入面係有啲 failure。就出現咗啦。啲飛機引擎點解會無端入邊爆炸咧？咁好多原因嘅，咁啊包括可能係維修個問題啊，或者係嗰個叫做係金屬疲勞啊、老化好多樣嘢啊，或者有雀仔飛入去啊，咁即係總之係有好多唔同嘅情況係會令到個飛機嘅引擎咧就係會失效嘅。咁所以即係點解成日都話喺即係機場附近啊，千祈唔好係玩航拍機啊、氣球啊，或者係有放雀啊。咁因為咁樣，如果譬如有啲飛機嗰啲引擎咧係俾呢啲嘢咧係纏繞住嘅話咧，咁分分鐘咧就成架機跌落嚟嘅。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嘅機場人員啊，成日咧就要諗啲計仔咧，就要趕走啲雀仔咧，就唔好等佢咧係即係接近咧係機場嗰個範圍嘅。好啦，咁啊即係雖然咧個機長亦都講過就話係突然間覺得個飛機冇晒嗰個動力啦，咁應該引擎有問題嘅。咁但係其實喺個機翼度咧都有機會出現問題嘅，因為你知道起飛啊，咁其實都好靠嗰個機翼噶嘛。咁如果你話機翼嗰個即係喐動啊，原來係出現咗問題嘅話咧，咁其實個飛機亦都係會喺某一個 altitude 嘅時間咧，亦都係會突然之間係急降啊。咁就因為嗰個機翼咧係有機會咧係即係損毀嘅。嗱，其實而家佢仲係喺度即係研究緊啦嚇，因為啱啱先攞翻我所謂嘅黑盒。咁如果根據即係以往去即係研究一架飛機即係嗰個意外嘅話，咁今次叫早啲攞到黑盒啦。咁所以你問快嘅可能就即係3個月啦嚇，耐可能咧係要成年先知道咁發生咩事嘅。嗱，咁即係但係而家就睇翻啲 video 啊，咁同埋睇翻即係嗰啲嘅飛機殘骸咧，就話發覺就懷疑就可能就係先頭講個機翼嗰個問題啊，
就係因為如果你機翼咧，你應該係你攀升嘅時間咧，你喐噶嘛。如果你唔喐嘅話咧，你攀升唔到嘅話，咁可能就令到咧嗰個動力又唔夠咧，咁所以就係即係好多個原因啦嚇。咁包括就係呢一個機翼嘅問題，咁所以先令到咧突然之間 altitude 突然間咁係即係急速下降。即係如果你話唔係因為隻機翼有問題嘅話，就算你冇動力都好，會唔會就咁快脆降落到去嗰個醫學院咧？會唔會就話再行遠少少，可能有個平地俾架飛機咁樣係咁啱降落到咧？嗱，呢個都已經係後話嚟㗎啦。咁梗係光仔咧，你好靚仔，佢嘅即係研究新聞嘅片段就指出，就係有機會就係個引擎有事啦。咁第二個就係嗰個機翼嗰個問題啦。而第三樣嘢係咪會真係有隻雀仔或者唔知咩嘢飛入去個引擎度，咁所以先至令到即係今次嘅意外發生呢？如果打算幾番認清事實，繼續免費訂閱啦。方法就喺右下角撳訂製時間，記住撳鐘仔揀晒全部，然之後左下角俾個 like 我，感激啊！咁啊約定大家我哋下次嘅時間再見，拜拜。